你覺得自己又大好青春，你覺得自己同失去個距離好遠啊。冇錯。雖然你由細到大都知，你睇電視劇都知，人一定會有生老病死啦。你自己都會失去生命嘅有呢一日啦，你亦都會失去你嘅家人。其實每個人都知道自己嘅結局係咁樣樣。咁但係我哋覺得係好遙遠啦，關我咩事啊咁樣。咁但係好似你依家又有啲新嘅睇法。其實都係嘅。雖然我好唔願意接受呢個人年紀會越嚟越大啦，但係我唔願意接受嘅就係不必追咯。我好想繼續追落去啊！呢個係我可能對自己嘅倔強，或者即係我同龍應台可能呢一方面就會有啲separation 啊，即係有啲唔同啊。可能你未做爸爸啫，因為龍應台從媽媽嘅角度覺得呢個仔始終都係要有離開自己嘅一日，有自己世界一日，咁所以放手嘛，即係龍應台嘅態度會係咁樣。我反而想追翻可能我細個冇同媽媽一齊相處好好嘅時間，即係我想而家追翻嗰一啲時間，咁所以反而更加會，唔好太煽情。係我想做，唔好喊，我想做我呢度。你覺得？歡迎嚟到不可思議啊！係啊，哇，都好耐冇見咯喎。係啊。同大家應該隔咗2-3個禮拜，應該同同學和差唔多。有冇啲驚啊？重新翻到嚟鏡頭嘅面前，有少少唔係好自在嘅而家感覺。係咁啊！正就係我哋今集嘅主題，就係我哋每個人咧喺每一日入邊啊，都有一啲可能令我哋感到有啲壓力或者害怕嘅事啦。咁所以我哋今集嘅主題咧就係我們害怕的事情喎。咁我問下你先，你最驚嘅係乜嘢咧？我最驚嘅係簡單啲兩個字就係失去啦，因為我好驚擁有一啲嘢，然後我要放手。哇！你咁有深度咧，我諗緊點樣接你咧？我想講我最驚嘅係重逢啊，或者相遇啊，係咪？其實都好似好深嘅喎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我最怕相遇啲乜嘢咧？就係最怕相遇昆蟲啦。係，因為我由細到大咧係勁驚蟲嘅。咁咧，所以我而家喺屋企咧就咧所有窗咧都裝晒嗰啲蚊網啊。咁咧就防止啲蟲會飛入嚟。因為我屋企係近住山邊啦，即係你都係。我冇講你住邊啊，都係住附近啦。咁大家都知道係啦。咁啊有山啊，有城啊咁樣啦。咁咧我就好驚嘅。以前咧我同我媽媽一齊住嘅時候咧，咁就個窗就成日都長開啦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哇有夜晚有曱甴啊，尤其是夏天咧呢排咧，嗰啲草蜢啊、蟋蟀啊，乜嘢都飛得入嚟嘅。係啊，咁我以前見到咧就會尖叫啦，發出呢個海豚音啦，成棟樓都聽到我把聲啦咁樣。咁所以我係超級驚蟲嘅。我都驚嘅，不過就好彩嘅係我阿媽仲驚，所以咧佢事先咁冇人保護你喎，係佢就會幫我杜絕咗啲昆蟲先㗎啦，係超前部署幫你杜絕咗，所以就呢個我都 OK 嘅。係咁，但係咧唔知你又知唔知道咧？呢個世界有好多種病症啦，有好多種恐懼症啦，係咪有密集恐懼症啦？仲有啲咩恐懼症咧？有一樣恐懼症，我最近先知，就係叫巨物恐懼症。OK， 你又知唔知係咩？唔知咩嚟嘅？係啊，巨物恐懼症咧就係有時你喺有啲社交媒體上面咧，見到有啲人用 AI 整嗰啲圖啊，咁啲圖好誇張嘅。譬如個月球，我哋喺地球望上去咧，就好似一粒斑點咁細嘅啫咁樣。咁但係咧喺嗰幅圖入邊咧，個月球就好似如在目前咁樣啦，好似成棟樓咁樣，好似你企喺呢個 ICC 或者 IFC 嗰個底下嗰度望上去咁得人驚。咁呢一種反差咁就會有啲人會驚喎咁樣。其實都好似係，我頭先第一個畫面諗到嘅就係放大咗嘅蟑螂。哇！我已經唔想想像，應該都幾核突。已經唔想想像。咁係啊，所以咧原來咧都有科學實證嘅，即係點解啲人驚咧？因為佢哋見到一啲咧自己唔熟悉嘅東西啊，就會啟發到我哋咧，即係心底入邊嗰種與生俱來嘅防禦機制。咁所以我哋就會自然首先要恐懼先啦，因為你要保命嘛。你懂得恐懼，你就會保護自己，會逃命諸如此類嘅嘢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人其實與生俱來已經係害怕某啲嘅東西㗎啦。尤其是害怕，好似頭先你講失去啦。你害怕失去啲咩？我最驚係會失去屋企人。因為即係我有冇失去過啊？好搞笑嘅。咁我因為單親家庭長大啊。因為咧咁我爸爸算唔算失去咧？我又覺得佢
佢失去咗我同媽媽。OK，有啲太 heavy 啦。不過所以我同媽媽就好 close 啦，相依為命啦。咁所以我就特別害怕失去媽媽咯。係啦，所以今次本書都係講一啲關於親情啊，即係關於情嘅一本書咯。係，我見到你揀咗龍應台嘅《目送》。冇錯啊！想當年係因為唔知應該係 DSE 嘅practice paper， 嗰陣時就被逼 SBA 類似咁樣嘅原因係就被逼去睇咯。咁所以但係龍應台寫嘅文字咧，好出奇地平靜啊，因為有啲嘢係可能要經歷過先知啦，可能年輕嘅時候就真係好似龍應台嘅小朋友咁樣，就覺得唉，你唔好搞我啦，我想要自由，我想要唔想唔好講呢啲，我想要啲即係唔好俾家長咁多管制啦。同埋我會好想快啲長大成人，我就唔需要再活喺你嘅陰霾底下啦。哦，我記得咧，我以前中一嘅時候咧，就係學校嘅老師要求我哋每個人每一年要做一個book presentation 嘅。當時我記得我揀嘅咧就係都係龍應台嘅咩安德魯的咩親愛的安德烈，親愛的安德烈。咁其實就係佢同佢個仔安德烈之間嘅一啲家書啊，一啲書信來往啦。咁其實你見到處青春期嘅安德烈，年輕時嘅安德烈就係好渴望，好似頭先謝 Sir 你話齋，係想有自己嘅空間啊。係啊。所以咧，我目送呢本書我都睇過，記得好似係中學、高中嘅時候嘅 SBA 校本評核。咁當時咧，真係唔明啊！咁睇完咁咪大概講啲咁嘅嘢，然之後咧去到要寫個篇 book report 嘅時候，咪寫翻落嚟咯。其實當時唔明，因為細個嘅時候，你覺得自己有大好青春，你覺得自己同失去個距離好遠啊。冇錯。雖然你由細到大都知，你睇電視劇都知，人一定會有生老病死啦。你自己都會失去生命嘅有呢一日啦，你亦都會失去你嘅家人。其實每個人都知道自己嘅結局係咁樣樣。咁但係我哋覺得係好遙遠啦，關我咩事啊咁樣。咁但係好似你依家係有啲新嘅睇法。其實都係嘅。雖然我好唔願意接受呢個人年紀會越嚟越大啦，但係我唔願意接受嘅就係不必追咯。我好想繼續追落去啊！呢個係我可能對自己嘅倔強。或者即係我同龍應台可能呢一方面就會有啲separation 啊，即係有啲唔同啊。可能你未做爸爸啫，因為龍應台從媽媽嘅角度覺得，呢個仔始終都係要有離開自己嘅一日，有自己世界一日，咁所以放手嘛。即係龍應台嘅態度會係咁樣。我反而想追翻可能我細個冇同媽媽一齊相處好好嘅時間，即係我想而家追翻嗰一啲時間。咁所以反而更加會，唔好太煽情。我想做唔好喊，我想做呢度。我想做好一個兒子嘅角色啦，而家我想做翻好我當初冇做好嘅事情。咁我依家我都有咁樣嘅諗法㗎，因為以前同媽媽一齊住嘅時候咧，就我已經冇你咁幸福啦，即係相對嚟講，因為我依家已經搬咗出嚟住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同媽媽相處時間係少咗好多嘅。以前真係朝見口晚見面嘅，以前甚至乎會覺得咧媽媽咧日餓夜餓啊。但係依家冇咗媽媽日餓夜餓，有時佢都會餓下我，記住要食飯啊或者點樣樣嘅。咁但係每一次見翻佢咧，可能同佢食飯都只係個零兩個鐘頭嘅事情，又要即係各散東西啦。其實每一次都係一種，對我嚟講，好似每一次都係有一種失去啊。即係時間流逝緊，同佢見面嘅時光好快就會冇。其實依家每一次都會經歷緊呢一樣嘢咯。咁所以，但係我又會唔會覺得我好害怕失去咧？我唔諗呢樣嘢，我反而我態度會係我知道失去一定會嚟，咁不如我就珍惜當前嘅呢一刻咁樣咯。你就係追翻啦，係咪？我希望盡我所能可以做到最好嘅兒子啦，就同埋最好嘅屋企人啦。咁可能即係可能而家年紀開始大啦，咁可能佢未必再可以幫我驅散到昆蟲嘅時候咧，可能到而家你要保護翻。呢最 basic 最簡單嘅例子，可能就係到而家到我去做翻一個可以照顧到媽媽嘅角色。咁我睇嗰本書咧，就同你都幾唔同嘅。我嗰本咧，點樣講咧，就完全唔關親情事啦。咁就係穿 Prada 的惡魔啊！咁呢套本身係戲，唔係佢本身係套一本書啦。後來都拍咗戲，可能更加多嘅人就睇過套戲。咁我因為套戲就去睇本書。咁就係講咧一個初出茅廬嘅大學畢業嘅一個年輕人啦，叫做 Andy。女仔嚟嘅其實係，咁咧佢就咧入咗一間時尚雜誌嗰度咧，佢就唔係做編輯喎，亦都唔係做記者喎，佢係做咧
總編輯嘅一個嘅小跟班，一個 assistant 咋，係啦。咁而佢個老闆咧，個總編輯咧就叫做 Miranda，係一個好 demanding 啦，好高強度啦，有時要求咧可能咧都唔係咁合理嘅一個嘅女魔頭啦咁樣。咁好多人驚噶嘛。雖然我相信我哋身邊就可能暫時未有，暫時希望都唔會有啦嚇。OK， 係啦咁啦。咁但係 Andy 係日日翻工就要對住一個咁樣嘅人喎，咁佢心理壓力超大，對翻工嘅恐懼都好大。但係當我哋面對住呢啲即係不能擺脫嘅困境嘅時候，佢會點樣做咧？佢決定係去面對咯。而佢面對嗰種方式係點面對咧？就係不斷去游說自己啊，即係同自己溝通啊。佢就話：唉，呢一份工，可能我都係做到1年啫，我捱埋佢啦。1年之後咧，就會得到 Miranda 嘅推薦信咧，我可以去更好嘅公司啦。咁啊，諸如此類嘅嘢啦，因此飛黃騰達。佢會不斷咁樣同自己溝通咯。咁所以我好驚蟲啊嘛。嗰陣時咧，我記得中學嘅時候，我個 best friend 就建議我：如果你咁驚咧，你就要直接面對佢。上呢個 Google 嗰度或者上網嗰度揾啲蟲反肚嘅相，仲要放到勁大咁樣，你望10次咧唔驚啦。我到依家都係做唔到嘅咁樣，咁但係呢啲可以避免就唔做啦。但係你冇得避免嘅情況底下，你真係要嘗試同自己溝通。我記得一句説話叫做山不轉路轉，路不轉人轉，係啦。咁所以睇下咩情況咯。如果逼不得已真係要面對佢嘅，唯有同自己溝通，唯有改變下自己心態咯。其實都係嘅。咁即係譬如攞翻我個 case 嚟講嘅話，就都係要接納先嘅，都係要接受即係時間每秒每分每秒都係去緊嘅。咁唯有就係把握到即係做好咗自己啦，或者如果有啲事情即係望翻以前嘅話，追唔到噶啦嘛。即係嗰個時間就係我哋真係過咗去啦。就好似追唔到嘅事情，咁就不如放低以前嘅事啦。咁可能不如而家就由呢一刻開始就開始會用力去盡力去做好自己。係，咁其實你都好明顯係一個同自己溝通過嘅過程嘅。係啊，係嘛？就我都有勇於去，即係我都係當你嘅例子，就我都有嘗試去睇一啲放大咗嘅昆蟲嘅。真係即係有冇效先？我都嘗試去明白、去理解、去接納我同媽媽一齊長大成年啦，可能會有一日會失去媽媽嘅呢一個事實嘅。咁雖然我仲未，咁我都係睇相啫，而家即係睇放大咗嘅相啫。我未見過一隻真係放大咗嘅昆蟲喺我前面啊嘛。唔想見。係啦，咁如果真係去到嗰一日有一隻放大咗嘅昆蟲喺我前面，即係媽媽離開咗我啦，我都唔知我哋會點樣處理呢件事啦。係啊，其實應該都難啲消化嘅。去到嗰度係難消化嘅，或者因為依家可能你仲會有一種心態，會覺得媽媽仲係健康仍然健在，咁你覺得仲有時間俾你追。咁因為即係講起可能呢個唔知會唔會好沉重咧咁樣，就係我最近有一個朋友，咁佢就都有咁翻咁上下年紀㗎啦咁樣，咁佢就係身體上面出現咗一啲嘅問題啦，咁佢都知道自己嘅剩翻嘅年月就唔係咁多啦咁樣，咁佢好明顯，佢同我傾嘅時候，我都 feel 到佢好懼怕呢樣嘢嘅。雖然佢仍然好樂觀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佢內心係擺脫唔到嗰樣嘢啊嘛，因為佢知道嗰一日可能好快就會嚟。咁佢係點樣做咧？佢嘅心態係咪完全係咁？我唔知啦。但係我觀察到佢係將每一日活得精彩咯。係啊，即係佢每朝早起身。咦，仲醒到喎！就話俾你聽，今日已經賺咗啦！呢一秒已經賺咗啦！咁所以咧，佢依家就做自己喜歡嘅事情，即係用另外一樣嘢去嘗試去克服咗嗰個嘅恐懼或者害怕。呢樣嘢算唔算克服咧？我唔敢講，可能係一種麻痹嚟嘅。咁但係自己話佢做到一啲好似你頭先話齋咁樣，吾以往之不諫，知來者之可追嘛，即係陶淵明有句呢個名言啦。咁至起碼喺我哋一掌握到嘅現在當下，未來我哋唔知啦，過去已經我哋冇辦法改啦。喺當下我哋可以做到一啲嘢去彌補翻，或者去令到自己好啲啦，即係心態嘅轉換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寄予學生咧，就係再驚
中英文咧，但係我就嚟收到卷啦，應該佢哋已經再害怕嘅中英文咧，都要勇於面對。冇錯啦。再可能你有啲老師都好害怕嘅，咁我唔知你會唔會即係都去揾佢。唔需要同我哋分享嘅，唔好喺下面留言啊！呢啲就 OK 你自己知就得啦。都勇於面對恐懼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就最緊要調整我哋嘅心態，咁樣咧，相信咧任何事情都可以迎刃而解嘅。冇錯。咁我今次嘅 book 中金句就係嚟自龍應台嘅目送，而且他用背影默默告訴你不必追。咁呢句説話，可能我同我嘅媽媽啦，或者係媽媽會同我講啦，或者可能我對住我嘅下一代都會咁樣講，因為雖然每個人都係個體，嗰份情咧永遠都喺度嘅，但係我哋都要識得放手。今次嘅 book 中金句咧帶嚟嘅就係 Lauren Weisberger 嘅 The Devil Wears Prada。我建議同學都係睇中文版嘅，係啦。當中有一句咧，我覺得印象幾深刻嘅就係 I have always expressed my thoughts in colour, but will remain blind。咁即係話咧，有好多時候我哋係好想將自己嘅意見咧係抒發出嚟、分享出嚟。咁但係咧，周遭嘅人咧似乎咧都係保持色盲啊，甚至乎睇唔到我哋嘅一啲嘅功勞啊。咁但係事實上咧，我哋都唔需要追求人哋對我哋嘅認同啊，係咪先？有時會擔心人哋明唔明白我哋嘅，咁但係我哋只要做出我哋最想做嘅東西，滿足我哋嘅理想咧，就已經係最大嘅進步啦。